我不得不承認咧，上葡京咧係真係好遠好遠好遠，但係咧佢確實係有好多間咧值得去嘅餐廳。好多人問：喂，澳門究竟有咩特別嘅餐廳啊？咁就不得不推介咧上葡京咧 Bamboo Hut， 中文名叫做竹味居。嗱，大家一路行入去嘅時候已經感受到咧，佢成個氛圍係好唔一樣。成間餐廳咧用咗好多藍色啦、綠色啦、大地色啦，再加埋晒啲藤椅啊、陶器啊、刺繡啊，好有東南亞 feel。你簡直好似覺得自己去咗土耳其旅行咁。成間餐廳個格局咧都係好有層次啦，好溫暖啦，然之後同埋好多細緻位都係好適合打卡。最吸引我嘅咧就係出邊咧有個超級落地嘅大玻璃，你可以出去咧欣賞下上葡京嘅夜景。推開門咧，你就會見到咧上葡京咧澳門特有嘅嗰條 skyline 啊，可以即係好似玩嗰啲吊索咁樣咧，一嘢跣過去。依家用 MCon 積分咧有優惠啊！如果大家想玩嘅話咧，係確實係抵玩嘅。依家嗱，你就咁望下啲地磚啦、牆身啦，都係好有中東 feel 嘅，即係嗰啲土耳其嗰啲。但係其實你打開個 menu 咧，有幾 surprise 嘅喎，因為佢咧嘅概念係海上嘅絲綢之路，所以你見到佢啲顏色咧係好 colourful、好鮮豔嘅。打頭炮咧就係呢個紅石榴嘅 salad， 甜甜酸酸好開胃。仲有就係越南嘅牛肉河粉，你認得嘅話就係呢個中東嘅羊肉串、雞肉串。仲有呢個新加坡嘅喇沙配飯啦、pizza、雞油嘅海南雞飯，仲要驚喜到咧有馬來西亞嘅肉骨茶，然之後仲有泰國嘅菠蘿炒飯。雖然佢講咧就係話土耳其餐廳，但係放心，你入到去啲嘢一定啱你食。咁因為我哋20人啊嘛，所以我哋就可以試到好多嘢啦。咁呢張台後邊咧就有一個超級大嘅 open kitchen 啦。之前喺永利咧都見過有個咁大嘅焗爐嘅，呢一個咧又係另一個超級大嘅 size 嘅焗爐。呢度就係因為你知中東好多包噶嘛，所以我相信所有嘅包啦、pizza 啦，全部都係佢哋現烤咁樣。咁同埋中東又係好多嗰啲 Quebec 嗰啲嘅烤肉串噶嘛，咁佢就係隔離呢一部機嗰度咧，就現成咁樣烤俾你。所以咧你同啲細路仔一路喺度食啊，一路玩啊，係可以有好多討論啊、傾偈嘅話題咯。咁你諗下佢幾多好多 appetizer， 好多 dessert， 然之後啲 drink list 咧都好 crazy。嗱，有龍眼冰啊，有呢啲盅仔奶茶，然之後係勁多 cocktail。提大家，如果你諗住慶祝生日嘅咧，記住提前 book 位，同竹美居講，咁佢哋咧就會準備一個好得意嘅生日牌同埋一啲特色嘅甜品俾你。咁唔係特別好味嘅，因為對我哋嚟講太甜，但係咧打卡啦，同埋餐廳嘅用心咧，我都覺得係好欣賞嘅，同埋都係俾朋友嘅一個驚喜啦。咁大家睇下佢個餐牌，啲嘢係絕對唔貴，全部都係60幾、70幾，咁係啲魚咧就相對貴啲，係300幾蚊。澳門雖然細咋，但係驚喜咧係源源不絕㗎，所以咧鼓勵本地人留澳消費。中意有條邊度 like share 同埋 follow 啦，下次見，拜。